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咧就會用甜豆同埋大豆芽整一個非常之清爽開胃嘅白灼鮑魚片啊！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啊嚟整得呢個白灼鮑魚，當然就係要買翻份鮑魚先啦。咁今次咧就手神都幾好嘅，咁啊雖然買剩最後一份，但係個市價就非常之咁抵喎，一共咧就係50蚊一份，一份咧總共就有7隻。跟手咧，我哋就俾師傅劏啦，劏嘅時候咧就買埋啲配料先。咁就咁啱咧，見到有甜豆賣，亦都咧好耐都冇食過呢啲甜豆啦。咁啊買翻包啦，咁一包咧就賣緊18蚊嘅，咁啊大概有500克左右。幾快手先？好散啊！唔該晒，真係好快手。最後咧，我哋就買埋大豆芽。咁啊，大豆芽點樣買呢？我就同事頭婆講要1手，咁啊照樣稱4蚊咧就夠晒數啦。想要1手點買啊？大豆芽？整咯。係啊，要1手 OK 嘅，唔使咁多。係啊，1手夠啦，唔該。好啊，好，唔該晒。好啦，我哋又翻到嚟啦。咁50蚊，總共呢度就有7隻嘅鮑魚。咁如果叫阿師傅幫我哋劏埋呢，正常嚟講呢，佢都會有一陣好強烈嘅鮑魚味咧湧咗出嚟，因為去咗殼啊，或者爆咗啲內臟啊咁。咁但係呢個時候呢，我哋第一時間咧都係唔好搞佢住，因為呢有第二樣嘢更加重要嘅就係呢啲咁嘅大豆芽。大豆芽只要我哋一焗一焗佢啊，比較係熱啊，而家夏天咧，所以係特別容易變黃啊，變到謝謝地啊，所以第一時間咧，我哋要去過一過水，處理咗佢先。咁過水咧就要去一去佢啲嘅車味啦，咁同埋咧就係會係保養得好啲。如果你有啲冰粒喺屋企啊，或者係冰水咧，就更加好啦。咁呢個時候我哋要將佢換一換水啦。同埋咧就要俾翻啲水落去養住佢，浸住佢先，咁佢咧就冇咁容易發黃啊、發軟蹄咁。咁洗嘅時候咧，只需要揾水去清洗得噶啦。我哋唔需要落鹽落去散嘅，只要你落咗鹽水去浸佢咧，隨時就會發軟蹄噶啦。跟住咧，我哋就要處理埋呢一袋嘅鮑魚仔。咁你可能會覺得，喂，咁快去處理啲鮑魚仔點解嘅？因為咧，雖然我哋啲豆有好多嘢未做啊，但係咧，我哋劏好咗嘅鮑魚，俾佢啲內臟嘢醃住咧，咁擺嘅時間咧就冇咁好啦。咁第一時間我哋要沖一沖水先啦。咁啊，去除咗佢呢啲內臟嗰啲嘢先。嗱，咁只要你係新鮮嘅鮑魚咧，你只要你一摸落去咧，佢都會比較係實啲咁樣樣㗎。係啊。嗱，洗好咗第一轉嘅水之後咧，咁啊有啲朋友咧，即係有啲叫做大師級上腦咧，就話用鹽揦落去，就話揦到隻鮑魚好實，咁就冇咁好食。咁我哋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嘅，除咗鹽之外，我哋可以用邊個啊？用生粉啊嘛。生粉有啲咩好咧？你唔用生粉啊，用麵粉嗰啲逢係呢啲咁幼細嘅粉就 O K。咁我哋咧就將佢呢啲側邊啊，睇下佢有冇啲嘴啊，或者僅餘嘅污糟邋遢嘅嘢咧，都洗一洗佢。咁我哋將所有呢啲黑色嘅嘢啦、嘴啦同埋內臟咧，都咁樣去搓洗咗佢先。要快手啦，因為我哋處理親啲海鮮咧，越係快手，佢嘅鮮度就越好。加上咧，我哋做白灼啊嘛，只要你有啲鮑魚唔夠新鮮，食落去冇乜質感嘅啫。咁你有時見到有啲鮑魚嘴去得唔夠清嘅，記得搣走佢啦。劏好晒之後，我哋要將佢所有嘅水分咧都盡可能印乾佢。咁頭先咪話咧，新鮮嘅鮑魚咪實滴滴嘅，嗱，好似呢啲咁樣咪好實淨嘅。呢個特別生猛啦，成粒元寶咁嘅。咁點先為之死咧？嗱，呢啲都還好，仲有啲微弱嘅生命力。嗱，呢啲就真係死咗啦。咁啊，有時咧係可能喺夏天啦，特別係容易啲運輸嘅過程啊，啲位置咧都會走咗咁樣樣，所以大家要小心啲。見到呢啲死嘅，聞一聞佢，如果佢真係有臭味嘅，嗰啲就唔好攞嚟咁食啦。
或者係氣質啦。咁大家夏天買海鮮咧就要小心啲啦。嗱，咁我哋呢個步驟將所有嘅水分咧印乾佢嘅好處就係佢嘅腥味咧就會大大咁減去啦，同埋我哋切嘅時候咧就會唔會咁容易跣啊。嗱，各方面都印乾晒水啊潺咧，其實都仲會有僅餘嘅少少潺嘅，所以好多時候一放快砧板一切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會推嘅。咁啊，我哋可以用一個方法咧，就係用翻一條頭先你印乾嗰塊布落去，輕輕咁煎一煎佢啦。OK 嗱，咁我哋求其揀一隻啦，揀呢隻落去，咁佢係咪冇咁容易走啊？咁你個切嘅時候咪安全啲咯。咁呢啲咁細隻嘅鮑魚咧就比較難切啲嘅。我哋個目標咧越切得闊個面就越好嗱。咁啊，去慢慢去鋸落去咯。咁啊，厚度咧大概係呢啲 size 度啦，3-4 mm 度。咁你越大片越好。咁你如果你打橫切咪好難嘅，我哋打側些少咁樣去切，即係攞去大概20-30度啊，個刀鋒向下咁樣去斷開。咁去到呢啲毛巾位咯，咁啊向翻上些少。咁你切到呢啲咁嘅位置，咪切唔到嘅，咁毛巾都幫你唔到嘅時候，咪開翻闊落嚟咯。咁而家我哋就唔係打橫切，我哋係打斜切落去。咁啊，所有嘢打親片入咗刀鋒向下先，咁啊去慢慢去。你當佢鋸落去都冇所謂，係啊，咁啊一個鮑魚大概開到4片到啦，係啦，越係闊身長咧，一陣炒起上嚟咧就越係大塊咁樣，同埋個口感都會好啲嘅。OK，嗱咁切嘅時候大家都要小心啲啦。鮑魚都片好晒，我哋先搞埋呢個甜豆。咁呢啲一包嘅甜豆大概有500克左右啦，咁基本上都食唔晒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會用半包啦。咁餘下呢半包咧最緊要就係包翻好佢啦。咁如果擺喺雪櫃嘅話，俾翻些少窿去透一透氣，同埋咧就係保持乾爽啦，咁 OK 嘅。咁我哋就浸洗埋佢啦。嗱，咁呢啲咁嘅甜豆大家識整㗎啦。嗱，一般嚟講佢會有個頭仔嘅。咁我哋一路浸佢嘅時候咧，咁我哋一邊咧咪將佢個釘呢度咪搣咗佢咯，要搣咗條筋噶嘛。OK， 嗱，咁我哋呢個頻道咧都有好多好似我咁初學嘅，咁啊搣完呢邊，咁呢邊就搣埋條筋佢咁啊。我哋一路浸水一路就做埋呢樣嘢先。OK， 浸洗完去咗筋，我哋可以做一個比較靚啲嘅修飾，就係將佢一啲嘅平口呢啲位啊，即係搣完咧冇咁靚仔，去收一收佢，收一收個角落頭咯。係啊，咁樣一陣排起嚟咧，就有機會會靚些少咁啊，鋭利啲咁啊。喺賣爐之前，我哋要準備翻多些少嘅葱粒，咁啊唔使話切得太幼嘅，切粗身絲，反而有啲咬口質感啊。蒜頭我哋準備翻3-4粒啦，拍嘅時候拍得佢碎啲，係啦，咁樣就會更加容易出味，拍溶啲冇所謂嘅。最後我哋就準備翻少少嘅紅尖椒，咁紅尖椒呢一隻咧就比較，好似霉霉爛爛咁樣樣喎。其實佢就係已經係雪咗一排啦，喺個急凍櫃度。主要咧我都係會攞翻嚟去做翻啲顏色啊，做翻輕微嘅辣味。咁好處紅尖椒咧就係有色，有些少椒味，但係就唔會太辣。咁我哋攞翻少少顏色啦，咁就會靚好多啦。嚟到賣爐嘅時候咧，第一時間咧我哋擺翻2片嘅拍薑，咁啊少少地啦，由得佢滾下出下啲薑味先。因為咧我哋要第一時間咧要烚咗啲豆先，可以去一去啲青味㗎。水滾起，薑片咧亦都煲咗一陣咧，我哋第一時間落翻大概係1個湯羹嘅生油落去左右啦。咁樣咧先至會定到個顏色啊！逢係綠色嘅嘢咧，啲豆豆咧就會更加靚色咁啦。之後我哋俾翻大概係半茶匙嘅鹽落去，咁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油鹽水啦。OK 嗱，我哋攪勻咗佢之後咧，要跟翻個次序。咁啊，首先第一樣要去白灼嘅就係呢個甜豆。甜豆咧一般嚟講，你要去烚到佢變色啦，係啊，同埋全程咧都用翻個大火嘅。咁啊，大概個時間啊2-3分鐘左右啦。大火3分鐘之後嘅狀態，你會見到佢咧就立令，同埋咧啲豆咧摸落去咧係會有啲軟身嘅。你一定要去真係要大火咁去烚佢，唔係開始軟身你都唔好攞出嚟。OK。
嗱，如果唔係你啲豆咧就唔會甜啊，甜豆都唔甜就好慘噶啦。嗱，咁我哋呢啲豆咧就可以要嚟裝盤噶啦。嗱，所謂近廚得食咧，呢個時候記得偷翻食一嚿先嚇。當啲水再一次大滾嘅狀態，呢個時候咧我哋補翻少少油啦，咁安全啲，因為啲豆豆咧都會食咗我哋些少油啊。咁鹽方面啦，我都會安安全全俾翻丁咁多落去啊，咁樣個味道就會夠些少。嗱，咁我哋即刻咧就將嗰啲大豆芽咧就隔起晒佢啦，咁啊大火狀態放落去。咁啊佢唔同芽菜喎，大豆芽要烚耐啲喎，一般咧都係2至到3分鐘，因為咧嗰個豆豆嗰個豆芽嗰個杯位咧要烚得佢夠熟咧先得嘅。咁啊2分鐘至3分鐘左右啦。3分鐘之後嘅大豆芽狀態就咁嘅樣，唔會話好軟嘅。咁如果你想佢食得更加爽咧，呢個時候你可以迅速咁樣去急凍啊，揾啲冰水，咁就會更加爽口。但係我哋呢啲咧為求方便就不擇手段啦。咁我哋輕輕咁啊放一放涼，就可以將佢擺盤噶啦。咁啊期間咧，其實你飛水嘅時候咧，你已經會中途聞到好大陣呢啲叫臭車味啊，難聽啲講，所以咧務必咧我哋要加翻2片薑啊，或者咧你加翻啲黃酒落去咧，咁個味道就更加好啦。OK， 嗱咁我哋呢啲大豆芽又擺埋盤先啦。烚晒2味菜之後咧，我哋都會用翻呢烹水嚟去烚鮑魚嘅。咁你可能覺得啊，可唔可以再鋪啲？你再專業啲，咪喺隔離度開翻盆水咯。但係我就唔想話咁嘥啊。咁呢個時候咧，我會補多2片嘅薑片啊，因為始終鮑魚咧有啲腥味咧，我哋由得佢滾一陣先，之後再去補鮑魚。咁呢鮑魚嘅腥味就更加係會擊退啦咁樣。好啦，又再滾多一陣嗰啲新薑片之後，又係大火啊！烚親鮑魚一定要夠大火。咁我哋一次過咧就落去噶咯喎。咁啊落咗落去，喺計數咧，視乎翻大家切到個厚薄度啊。係啦，咁我呢個 size 啦，即係大概3mm 左右嘅 size 咧，大概係烚佢30秒至到1分鐘左右，咁就 OK 噶啦。咁亦都係，如果你想去更加爽口嘅，即刻攞出嚟急凍。我咧亦都係唔會咁做嘅，係啦，咁啊自己悉隨尊便啦。好啦，當你呢度足30秒多些少咧，你會見到啲水咧都會變咗白色嘅。咁同埋我哋最緊要係啲鮑魚片咧全熟啦，咁就要起噶啦。咁啊，大家真係唔好話烚得太耐，烚得太耐嘅話，啲鮑魚味咧就會冇晒啊！幾正，聞都聞到有鮑魚味啊！幾條嘢做到呢個效果啊 ！OK， 嗱，擺埋盤先。到最後咧，我哋一定要俾翻多些少嘅油，滾定啲滾油先。一邊滾油嘅時候，一邊我哋就撈埋呢一個醬啦。咁啊，攞啲頭先我哋啲蒜啊、紅椒啊，嗰啲落埋落去。咁啊，醬油好緊要啊！我呢一隻咧就係蒸魚豉油啊，係啊，咁樣就夾啲海鮮啦，大概1-2個湯羹左右啦。咁我哋想佢咧呢啲咁嘅叫做唔熱又唔太凍嘅菜咧，我哋俾翻些少嘅麻油落去，咁啊1-2茶羹就 OK 噶啦。咁我哋撈一撈佢先 ，OK 嗱，撈勻咗之後啦，呢個時候就落埋啲滾油落去，咁啊夠晒香，正唔正啊？一落落去包你話正 ，OK 嗱，咁我哋就落埋落去個鮑魚度，咁啊夠晒滋味啦。咁啊，成個菜式都係靠晒呢一個醬油噶啦，所以好唔好食咧？我哋一定要揾翻啲熟油去做翻個醬咧，咁就正好多。係啊，咁啊記得俾翻些少落去啲豆豆度咯。咁呢一個咁清爽嘅白灼鮑魚就大功告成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如果你都中意食呢一個咁清爽嘅包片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我哋下集再見，拜拜。真係好正啊！其實2樣嘢我都好中意食嘅，咁當然而家食翻啲最蝦人手工嗰啲鮑魚，試一試味道先啦，正晒。因為始終咧呢啲芽菜大豆芽咧，大家烚咗3分鐘仲係咁挺身嘅，所以可以放心啊。會係有啲爽脆嘅聲音咁，太好味啦！仔試下幾廿蚊喺街度一定食唔到，50蚊7隻鮑魚，加埋包豆20蚊分2餐，60零蚊啦，好正噶啦！希望大家中意啊！拜拜啦〜